就問咗你啲嗰啲咩未配到啊？嗰啲螺絲配咗啦，我依家上埋去嗰張床配咗啦。配咗啦咩？配咗啦。即係嗰3粒螺絲已經揾到啦。依家搞緊啦，落去買啊啱啱。哦，已經搞緊啦。係啊，依家喺裏邊搞緊啦，放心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即係好主要嗰啲 minor 嗰啲，我就即係譬如風扇遙控嗰啲，我就揾唔到。但係我相信喺啲箱裏邊嘅，即係慢慢。唔緊要，講翻啲大嘢先。大嘢嗰啲搞掂，你睇下再 double check 下，你睇下仲有啲咩要。唔係大嘢嗰啲咧，講翻先，講翻轉頭，就係嚟緊仲需要揾多日 handyman 就安裝，即係叫做咩？係啊，嗰個插翻啲喇叭嗰啲線啊嘛。係啦，所有成套音響嗰個還原。係啦，所有音響嘅還原未做嘅。係。就要揾邊個啊 ？William 安排。係啦。佢應承咗 OK 嘅係咪？係 OK 嘅，一定係，因為單嘢未最主要呢單嘢完成。好，你幫我簽呢度。係，我知。你仲有講埋，仲有嚟緊 William 都需要安排嗰個安裝，就係嗰個洗碗碟機。洗碗碟機。係啦，安裝就喺嗰個工人房。係啦，工人房嘅安裝，呢個都係等待完成嘅。係啦。其實仲爭主要大嘅咧，爭呢2樣啫。大嘢爭呢2樣。咁頭先你收到William 嗰邊點講啊？呢2個大嘅工程。安裝。聖誕後，幫你安排師傅聖誕後上嚟。聖誕後上嚟。係，就係 William 承諾咗嘅。係。就完成翻嗰個音響。一大一細嘅安裝。係啦。咁同埋嗰個dishwasher。係啦。但係你係咪要揾埋另外嗰班判頭要拆咗嗰個？嗰啲我會之前搞掂晒俾你。係啦，要完成咗呢個先可以。放心，我安排晒㗎啦。嗰邊要安排晒先入到去㗎嘛。係啦。咁啲細嘅咧就有個遙控唔見咗。